我哋之前就講到就係話啦，喂，其實咧我哋呢一科啊講緊係考閱讀理解，即係呢一度我 regular one 講過啦，就係資料分析啊嘛，考閱讀理解啦。咁啊好多人就話唔信係咪？或者就係學校冇教過冇學過。嗱，我成日好重複多次俾大家聽，嗱呢一份係 DSE 嘅題目，但係我唔係大家要識做呢份題目啊。嗱，重複多次先，我唔係要大家識做呢一條題目，而係我係要大家知道究竟呢一科嘅核心出題邏輯係點樣啊？明唔明解呢樣嘢 ？OK， 咁我下邊打俾大家嘅，其實基本上咧就係我哋課堂上咧會有85% 時間都係教通用答題技巧思維嘅。咁我同大家講過嘅上一期我咪同大家講過嘅，其實初中 history 嘅核心考核 concept 咧就係等同於 DSE 嘅核心考核 concept。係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因為我哋初中啊、中學咧，全部香港都係填鴨式教育㗎，所以係冇可能會同大家搞批判式思維 field trip 嗰啲，冇可能㗎，因為我哋唔係外國啊嘛，大佬係咪？所以基本上填鴨式教育仲有啲乜嘢咧？其實咪就係我有既定嘅課程框架要你去讀咯，然後讀完之後去考試咯，係咪？全部都填鴨啊嘛，係咪？即係填鴨就係咁嘅樣啦，係咪？就係每一個人做嘢都係一個 input 嘅感覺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大家咧一定要信我啦，基本上信我啲戰績咁高，咁多人考得咁好啊，係嘛？基本上大家信我就 OK 㗎啦。係啦，咁我就之前咪講過嘅，其實全部我教嘅嘢都係根據咧教育局課程文件指引㗎。咁你會奇怪啦，喂，係咪真係我亂作㗎？當然就唔係，因為好貼心嘅我已經同大家嗱呢一份咧，假如你係新生嘅話咧，冇收到咧，記得問我攞翻 OK 呢一份。咁我每一個同學咧，我都會派一份呢一份嘢嘅啫。咁我唔會每一期都派一次嘅，因為呢一份咧其實就係一個叫做課程指引啊。咁啊，大家成日聽我講得咁多老是常 mention、老是常出現嘅嘢，係咪？大家唔信啊嘛？嗱，終於係嘛？見到呢一份嘢嘅廬山真面目係咪？終於信啦係咪？原來係真係教育局嘅課程文件指引嚟嘅，所以基本上全港學校都一定係要跟呢一份嘢去教。OK 係啦，咁但係當然你會講啦，嗱呢啲廢話啦，即係中間嗰啲咧咩歷史科啲概念啲廢話嚟嘅。主要你跳過邊一鼠咧，就跳過技能方面呢一度。嗱，學習目標即係咩咧？即係話其實我想透過呢一科灌輸俾你啲乜嘢技巧啊嘛，係咪？咁點解我會同大家講係考閱讀理解啊？嗱，當然就係你睇 DSE 嘅 paper， 你都會知道其實大家嘅 concept 係差唔多啦。咁但係其實初中嘅課程文件指引咧係好清楚話俾大家聽呢樣嘢㗎。打兩粒星喺度先 ，OK 嗱，我哋做緊呢一個咧學習目標呢個部分啦 ，OK 嗱，咁啊見唔見到啊？描述歷史地圖、模型、圖形、圖表、圖畫、表格、漫畫嘅特徵啊嘛，係咪？從歷史資料中作出歸納和推論啊嘛，見唔見到啊？係咪 exactly 就係我教緊嘅嘢咧？明唔明解 ？OK， 所以明唔明解點解我會出咁多高分人，咁多可以講緊係由唔合格升上70分嘅人啊？因為我係能夠完全理解到教育局想點樣去考咯。因為你老師咧，你學校老師咧，其實全部老師都係跟教育局去做嘅，因為佢教育局會 mon 實你嘅 OK， 所以其實老師一定睇過呢一份嘢，而佢考核嘅邏輯其實咪就係呢一份嘢拎出嚟咯。咁當然仲加埋就係你會參考 DSE 嘅 paper 啦，因為基本上我咪講過嘅，我都不厭其煩啦 OK。基本上我咪之前咪講過嘅，其實你全部初中課程都係為咗俾個學生體驗 DSE 嘅課程啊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基本上都一定會參考 DSE 嘅 paper 嘅。咁但係你話啦，喂，我中一使乜咁快學 DSE？ 你會有啲人硬係要包拗頸噶嘛，係咪？一定就話學校冇教過喎，係咪？我唔識啊呢啲 DSE 題目。嗱，我同大家講啦，你冇得避啦，係咪？呢個係講到明係初中歷史科課程啊嘛，係咪？咁所以其實你一定要做呢樣嘢啊！嗱，所以點解好多人咧考我哋呢一科嘅時候咧，可能會係好低分？因為假如你係英文中學嘅話咧，其實你會用英文考啦，係咪？用英文去讀啦。咁好多時候你考試見到嗰個英文嘅資料，然後你要喺個英文嘅資料嗰度睇完之後再答題目咧，其實係有些少嘅難度喺度噶嘛，係咪？咁同埋你見到啦，建立個人觀點係咪？同埋呢一嚿嘢。選取運用資料有條理咁表達出嚟，咪即係講緊就係話大分題嘅資料分析咯，係咪？即係上一期我哋咪教大家咧點樣用個資料咧去估翻 marking scheme 嘅次序出嚟啊嘛。咁你乜叫有條理啊？有條理即係話你能唔能夠係貼近 marking scheme 嘅次序啦？咁你會講啦，喂唔係喎，我覺得有條理嘅嘢同你學老師覺得有條理有機會唔同嗱。我成日都講一句嘢，填鴨式，記得填鴨式 OK， 所有嘢都係填鴨嘅啫。你覺得有條理係冇意思，係你個 marking scheme 覺得有條理先有用噶嘛，係咪？所以全部嘅嘢一定係經埋 marking scheme 做人。所以我係教大家做啲咩咧？好策略性地去真係攻陷考試答題呢樣嘢咯，即係就唔係話真係你亂撳嚟又講嘅，即係好策略性去做嘅。嗱，所以每一個禮拜大家跟我1個零鐘頭夠㗎啦，基本上你最緊要就係咧文科最緊要就係答題觸覺。同埋就係你語文能力嘅問題啦，係咪？所以其實我點解成日咧嗱，即係你話坦白講啊，大家假如係新生嘅話，你見到啊，每一期我都會同大家
點解會操咁多 DVQ？ 點解我唔係淨係出背書題？因為背書題第一樣嘢啦，你要睇，你有時候冇乜意思啦，係咪？我哋呢科核心唔係考呢樣嘢啦。咁同埋就係點解我叫大家咧，乜叫做通用答題技巧思維咧？其實咪就係講就係話，大家都係睇同一個資料。都係睇呢個資料係咪？咁你唔使背書噶嘛，你唔使學個內容都得噶嘛，係咪？你睇個資料做閱讀理解，拎翻個答案出嚟啊嘛，係咪？即係大家英文咧，即係第日你呢入到中學之後咧，你英文都會考閱讀理解啊。其實我哋呢一方面就講閱讀理解呢樣嘢咯，係咪？咁所以其實就基本上就唔使話你背書，唔使話你係走過學個內容啊。OK， 即係我專登出啲題目咧就係資料分析為主嘅。OK， 咁同埋就係咩咧？同埋就係我之前咪講過嘅一個 curriculum 呢一度啦。其實嗱。隔離呢啲我唔講嘅喎，價值觀方面我唔講啊 ，OK， 即係呢啲你基本上就係咩廢嘢係咪？即係你學完歷史之後，你會唔會有啲價值觀咧？我唔第一個，你基本上一定唔會有啦 ，OK。所以基本上我哋嗱，你學校呢個就交俾你學校老師做啦，係咪？咁我教你就係考試嘅啫 ，OK 係啦。咁同埋就係嗱，上面呢度其實我都覺得係嘅嗱，基本上咧其實佢話明唔俾你大家聽咧嗱，例如呢一度啦 ，which is 你老師係唔識點樣教你啦，連你本教科書都冇啦，就係歷史事件嘅因果關係、轉變延續啊。嗱，同埋呢一嚿嘢，唔同嘅角度同觀點解釋歷史，其實呢一個咧，咪就係暗示，咪就係講緊咧資料題咯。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嗰個資料題咧，即係佢俾你個資料啊，其實可以係好多，有時候有機會啦，即係我哋 DSE 都有機會啦，係咪？即係或者就係唔好講到 DSE 咁深遠啦。你初中你去到 Form 2、Form 3都有機會學到嘅就係咩咧？就係可能個資料題入邊嘅資料嗰個作者，其實佢諗嘅嘢同你教科書諗嘅嘢，同你自己諗嘅嘢都可以係唔同啊嘛。因為其實文科或者歷史呢樣嘢咧，佢唔係一個 MC， 唔係一個 multiple choice，唔係數字啊。好多時候好視乎就係你觀點與角度係咪？即係而家政治都係喎，即係文科咪政治咯，係咪？其實你而家睇啲官去講啊，其實好多時候你觀點與角度都會影響你對呢個事件嘅理解咯，係咪？即係好多時候你睇嗰啲外國嗰啲政治家咁樣講嘢，係咪都係啊？係咪？所以其實歷史我覺得呢樣嘢咧係緊要咯，就係俾大家其實係一個其實唔單止就係學歷史咁簡單，係學好多嘢，係咪？因果關係，你要更加理解而家呢個世界點樣啦 ，OK？ 咁但係主要當然我都係教你技能啦，係咪？即係主要就係教你考試技巧。嗱，呢一個就係老師唔會教嘢咯，係咪？就係紅色筆間住呢一啲，就係我上堂會教你嘅嘢啦，係咪？咁我之前咪講過嘅，嗱，好多人成日都係咁話啦，喂，學校冇教過啊，係嘛？喂，我聽唔明啊，嗱，我重複多一次啊，你係新生嘅話，你一定要嘗試對跟住我一步一步去做嘅。嗱，咁好啦，咁同埋就係咩咧？同埋就係嗱，留我講添，後邊呢一度。基本上你要學啲乜嘢嘅課程，其實你教育局限死晒你㗎啦。所有嘅教科書、零記又好啊 Aristo 又好，你哋學校老師筆記又好，佢嗰個名係咪？即係我咁樣講啊，有啲學校會好興叫校本㗎嘛，係咪？咁校本咪又係跟教育局係咪？即係只不過你唔用教科書啫，係咪？咁你自己抌啲筆記出嚟嗱。不過啊，佢啲筆記喺邊度抌出嚟咧？係咪？有冇機會係出版社嘅筆記咧？咁啊另一回事啦。不過你唔好拆穿佢啦，係咪？即係你咪等啲老師偷下雞咯，係咪？咁總之就係其實都係跟呢一份嘢㗎啦，課程組織。嗱，咁我講一少少先。其實我今年9期入邊咧，我一定會教晒全部嘅課程嘅，即係全部你要學嘅課程嘅。咁你中一主要係學啲咩咧？學古代世界、區域文明嘅誕生同交流嘅。咁主要就係學古史啦，係咪？咁你唔清楚古代世界咧，嗱，即係你見唔到佢有一個 pair 喺下邊嚟嘅，所以有啲學校咧，其實佢係偷雞嘅，即係坦白講啊，其實理論上中一、中至中三都一定有 history 呢一科 ，OK。咁假如你係啲好頂尖嘅一啲學校嘅話咧，其實一定會有 history 呢一科嘅 ，OK。係啦，因為其實 history 係一個好重要嘅科目啦，其實佢係代替咗以前通識嘅地位嘅，其實係對個學生嚟講咧，英文會好咗，唔單止，仲要係其實你本身批判式思維其實都會好少少，因為佢係睇資料題啊嘛，閱讀理解啊嘛，係咪？嗱，咁所以你唔學中一呢個課題嘅話咧，即係你唔學，你中一你唔明啊。你中二都會 get 得唔清楚，你中二唔明，你中三都 get 得唔清楚嘅。OK，因為其實你見到其實佢係古代、近代、現代啊嘛，即係佢教育局其實 plan 個課程嘅時候咧，一定要見到學校跟足佢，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你一定係要中一、中二、中三，你係咁樣難度越嚟越高咁樣噶。OK，咁同埋你見到啦，後邊我打俾我基本上同我大家講啦，基本上個課程就係咁嘅。咁我9期一定會教晒全部嘅課程嘅。OK，係啦，咁然後每一個課程咧，其實佢都講得明俾大家聽咧，有啲乜嘢核心要學噶啦。OK。呢個我 cut 錯咗唔緊要，大家收到嗰份嘢咧，應該就會係一個比較上係一個更正版，應該會收到另外一份咧，就係課題1至4嘅 OK， 係啦，咁總之就係今年大家就會學啲課題1至4咁樣啦 OK， 好啦，咁我講少少先，好啦，咁我明啦，咁可能我學校有機會偷雞唔買一個單元喎，係咪？咁我想唔可以跟足晒都要？點解？因為我之前咪講過嘅，其實我係85% 時間咧，因為我係唔理 topic 噶，我85% 時間咧其實係教通用答題技巧思維。咩叫通用答題技巧思維咧？就係講緊就係話咧，let's say 我咁樣形容俾大家聽啦。嗱 let's say 我一期入邊，即係我可能咧，嗱而家未咁快咧，我要同大家打好個底先啊嘛。例如 let's say 我 regular 5、regular 4呢啲期數入邊，我一期入邊會教幾個 topic 都得㗎。
OK， 因為其實基本上我咪成日都同大家講嘅，其實你只係一個咧閱讀理解啊嘛，係咪？即係我有好多閱讀理解嘅題目啦。OK， 咁你浸得越多咧，自然咧睇得越多資料咧，你睇英文能力咪會快咗咯。嗱，所以其實你跟得我嘅話咧，其實你英文能力都會變相上升，因為其實本身文科同埋語文底子都係掛鈎噶嘛，係咪？即係你中英文能力啊，都係掛鈎嘅。所以其實你睇得越多啲資料，你自然考試啊睇英文能力啊，你睇其他英文咧，你嘅閱讀速度都會快咗啊嘛，係咪？答又會快咗啦，係咪？即係你英文詞彙又會多咗咁樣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咧，大家一定要跟足每一期咁解啦，因為我每一期咧，我係 plan 好晒咧，係漸進式咁樣去教個技巧嘅。OK， 即係我就唔係淨係教大家內容嘅，基本上內容大家學校都會讀啦，係咪？所以其實內容嗰啲咧，你學校都會教嘅時候咧，其實我又快速教嘅。OK， 基本上我主要核心咧，其實就係教點樣策略性去答題目啊。OK， 就係系統化咁樣操嘅 skills 嘅。OK， 所以大家一定要跟足每一期咁解，即係唔好千祈唔好跟啲唔跟啲，因為我 plan 好晒咁樣教。OK， 係啦，咁所以咧呢先我咁樣講啦。例如你考試之前嗰期啦 ，Regular 5呢一期嘅話咧，其實我係會大集會咁樣教咯，即係同大家重溫翻每一個技巧，即係你一定要知道嘅技巧，我先會幫大家去考試㗎。OK， 咁又唔係跟 topic 㗎，基本上一期入邊會教幾個 topic 都有機會啦。OK， 所以其實我係打散嚟教嘅。咁但係當然大家放心，我到最後係一定會跟足晒個 curriculum， 一定會教晒全部嘅，所以唔需要擔心。所以咧，假如有啲人咧，你跟足晒嘅話咧，其實你成個 skills 嘅 input 會好好多啦。咁有啲人假如你跟一期又唔跟一期嘅話咧，其實你成個 skills 嘅 input 就會唔好啦。OK， 咁呢個好緊要啦。OK， 即係基本上咧，大家一定要知道呢個邏輯就係咁啦。OK， 因為我哋基本上就係考呢樣嘢啊嘛，我之前咪講過嘅，我基本上就係考緊大家技能方面嘅點樣做歸納推論啊嘛。咁呢樣嘢你要睇得多資料你先知噶嘛，咁你唔需要背書噶嘛，係咪？因為基本上呢啲係嘛，全部都閱讀理解嚟噶嘛，係咪？所以其實説穿了，咪就係講緊我第一堂講嘅嘢咯，即係上一期講嘅嘢咯，咪就係資料分析咯，明唔明啊呢樣嘢啊？我冇 OK 先，嗱 get 唔 get 到先呢樣嘢 OK， 好啦。嗱，咁我俾大家 show 一啲證據啦，係咪？即大家唔好就咁聽我講，係咪？即係你可能話你唔信我啦，係咪？嗱，坦白講其實呢一份咧，大家見到 screen 上面，大家冇呢一份嘢嘅，呢一份即係我大把嘅 OK， 係嘛？呢一份嘢其實係一間 Band 1A 中學，咁我都唔知我講埋邊一間，係咁係佢哋嘅一個叫做 Form 1 Mid-Year Examination 嘅 past paper， 係咪？咁你可以見到啊，其實佢係完全係睇資料㗎。嗱，10分啊嘛。嗱，你見到其實呢一個可以係講緊係1月喎，1月 exam 喎 S1，OK，佢個上限係可以去到呢個題，去到呢個 level 㗎。即係大家會知道啦，其實你去到 Form 2啊，所以點解我成日都叫大家 Form 1一定要打好基礎，因為你 Form 2呢份卷佢唔再當你係小六嘅時候，其實佢個難度可以係上升非常之高㗎，可以係俾好大篇嘅資料你去睇㗎。其實你見到係呢一個篇幅啊。然後再去答問題，係即場睇即場答問題啊！講緊係你假如係英文讀啊，係全英文喎，係全英文啊！好啦，然後你會覺得話，哇，係咪即係代表緊我可以用30分鐘做啊 ？No， 呢一條成條題目通常你只會係得15分鐘。15分鐘係講緊啲乜嘢咧？係睇完個資料再寫埋出嚟，思考埋再寫出嚟。全條題目只係得10分，得15分鐘。O 唔 OK？ O 唔 OK 先？嗱 get 唔 get 到先？嗱，可以同大家 show 即係大家睇證據咯，係咪？所以其實坦白講，其實唔係話淨係名校先係咁咯。即係其實坦白講，你就算係 Band 1B、Band 1C、Band 2都好啦。其實中文讀又好啦，係咪？其實一定未來嘅趨勢，今年睇得出㗎啦，一定會係內卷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你嘅校老師都唔係傻㗎。大家都好清楚知道，就係其實而家嘅 DSE 嗰個競爭係越嚟越大啊嘛，係咪？其實你會好清楚知道就係咩咧？當競爭越嚟越大嘅時候，其實你學校想升 banding， 佢一定唔會係高中先開始做嘅，佢一定係初中已經開始訓練大家呢一啲叫做閱讀嘅思維啦、分析嘅思維啦。因為其實以前通識係有做呢樣嘢，咁但係而家 history 因為通識已經閹割咗啊嘛，所以而家 history 呢一科其實以前有好似通識㗎。history 呢一科其實係會頂替咗通識嘅位置咯，我咁樣形容俾大家睇咯，係咪？咁所以你會見到啊，其實真係好多人係好低分嘅。OK， 嗱，其實你見到 exam 一班得10個人合格，係咪？平均分55分 ，OK。甚至乎啊，你見到啊，其實啊，假如你就咁背本教科書，你背晒落去啊，唔中 point。你都可以係0分㗎，明唔明解呢樣嘢 OK？嗱，呢一個更加之好啊！嗱，呢一個係咩啊？嗱，即係大家你唔理解啊！嗱，因為係陌生嘅資料閱讀理解啊嘛，你唔理解評分嘅準則，而 which is 你日後係唔會教你呢樣嘢嘅。點解咧？因為
你即係冇得解呢樣嘢，因為係傳統嚟嘅。往往考評局佢內部改一份 marking scheme 都唔係佢賣出嚟俾你嗰份啦，係咪？所以你日校老師佢係唔會話俾你聽內部點樣評分㗎。OK， 你唔理解答題嘅規則，咁你再温再多個教科書，背再多個教科書，係咪？日校老師好叻㗎啦，係咪？即係你通常你上到去中學，你開始上堂你係知嘅。所有日校老師通常教得呢一科咧，都係啲老到比較老嘅人啦，係咪？咁你諗下啦，比較老嘅人教呢一科，通常都用啲傳統嘅教法，就係咩咧？傳統嘅教法就係、即係你唔使知你日校老師好似我咁現代化啦，係咪？因為我本身唔係老到聲嗰啲係嘛，係咪？咁啊，所以我係現代化。咁但係你日校老師唔係啊 ，OK？ 你日校老師通常咪照書讀咯，係咪好符合咧黑板嘅文科印象啊？照書讀係嘛，然後你老師唔講乜出嚟間鬼晒佢咯，係咪？咁其實你見到其實呢間學校咧係聖 Paul College SPC 講緊啊，聖 Paul College 大家上網 search 都知啦 Band 1A 啊嘛，講緊 Band 1A 嘅人啊，15個人唔合格，一半人啦差唔多係咪？平均分只係15分 ，OK 明唔明解先 ？OK， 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啊，其實你越上到去啊，去到嗱當然。你會話其實第一次 exam 我仲係高分喎，係咪？因為你日校老師啊，仲當緊大家係小六啊嘛，係咪？你去到大考啊，大部分嘅人去到 Form 2會炒晒車係嘛，炒得幾激烈係咪？然後去到 Form 3揀科連啊，其實你先會去醒覺呢樣嘢咯。咁其實你見到日校老師都係咁噶，其實佢好少啊。通常我同大家講，就算你係讀名校又好啊，你唔係名校都好，其實哪怕講緊全港第一嘅聖 Paul College 都好啊，其實啊〜學校老師啊，都係唔會教你答題目㗎啦，因為傳統文科印象就係咩？咪攞對住本教科書照噏咯，係咪？對住本筆記照噏咯，係咪？咁其實冇意思嘅喎，即係你自己識睇啊嘛，本教科書唔需要揾一個師寶，係咪？即係我知坊間啲人教呢一科都教師寶啦，咁但係我絕對係市場 number one，唔需要懷疑㗎啦。即係你唔需要揾啲師寶咧，同你對住本教科書讀一次，冇意思㗎嘛，係咪？但其實大家係需要知道究竟我哋呢一科點樣去迅速走捷徑拎到高分，係咪？所以你每一個禮拜大家 video 都係嘅，你報 video 班。我 video 班都出好多高分人嘅，你報 video 班都好，其實你一定就係每一個禮拜你只需要俾1個零鐘頭我，係咪？1個鐘頭多少少啦 ，OK 係嘛？你見得睇得到嘅進步一定係有嘅 ，OK， 即係你唔需要俾話一個禮拜3-4個鐘，唔需要1個鐘頭多少少，你每一個禮拜上足一堂咧 ，OK， 基本上睇得見嘅進步，O 唔 OK？ 即係俾大家一個即係第一堂咧，我希望大家係。對中學有翻些少概念先，因為大家係小學升上嚟啊嘛，咁其實大家對中學冇乜概念咧，我覺得係正常嘅。所以其實我做嘅嘢就係我幫大家科普翻少少嘢先咯，即係我覺得呢個係緊要嘅。OK， 嗱明唔明解先？嗱我 OK 先 get 到呢個位啊嘛。基本上咧呢條題目咧聽實啦喎，嗱非常之破天荒啊，完全係孖煲啊。嗱其實後邊嗰版咧你會見到，哇兩個資料完全一樣喎，係咪？咁但係。我可以 set 2條題目俾大家，1A 同1B 咧，其實係同一個資料嚟嘅啫。咁但係評分準則咧係完全係唔同噶。簡單呢度先，評分嘅準則係完全唔同噶。咁所以其實我哋會做嘅係啲咩咧？其實就係所有嘅問題都係咁噶啦。你一定係要去估咧嗰個 marking 嘅次序啊嘛，係咪嗱？即係我哋非常之策略性去做啦。你要估個 marking scheme 啊。嗰個次序啦，係咪？嗱咁其實呢條題目咧，佢好正嘅。嗱1A 係咩咧？1A 佢就問啦，資料 A 同 B 點樣係 shows that 啦個 life of the new Stone Age people 咧係 different when compared to old Stone Age 嘅 people 啦。咁呢一條咧，嗱佢係一個比較上係一個叫咩啊？比較題啦，係咪？嗱咁比較題咧，其實就唔需要搞得咁複雜。嗱陣間會教大家點樣做嘅，咁但係唔需要搞得咁複雜，寫低呢度先。嗱咁後邊嗰個位你見到啦，問題1B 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咁佢就問你咧 ，How the sources A and B 咧，咁啊 shows that 譬如7啊 ，shows that the life of new Stone Age people 咧就 had improved when comparing 咧 to the old Stone Age people 啦，簡單呢度先。嗱，其實你見到咧有一個字眼係唔同咗啊。嗱，其實問題1A 嘅字眼咧，佢就同你講就係話咧 different 啫嘛，係咪？嗱，即係中文嗰個咧，你見到啦，不同啊嘛，係咪？嗱，簡單呢度先。嗱，好刺激呢一個，好神奇啊！嗱，你見到後邊嗰個問題1B 嘅字眼係唔同嘅，佢係問你 improved 嘅。improved 係咪嗱？咁同埋咧，大家可能有機會咧會錯嘅係啲乜嘢咧？就係嗱，唔係你亂咁嚟嘅喎，因為其實你見到佢係限死咗你嘅角度噶。佢係問你咧資料 A 同埋 B 啊嘛，係咪？即係佢係問你 How do sources A and B shows that 啊嘛，係咪？嗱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嗱資料 A 同 B 點樣表明啊嘛，係咪？嗱咁所以紅色筆呢一度你會見到啦，其實佢個角度咧就唔係你背書背出嚟嘅，其實佢係一個咧限死咗你嘅角度啦，俾個資料咧。其實限死咗你嘅角度嘅。
嚇，俾我睇下。嗱，咁所以其實係有唔同喺處喎。嗱，你見到咧，其實資料 A 同 B 表明啊嘛，係咪？嗱，即係呢一個位咧，其實就唔係亂咁嚟喎。佢其實唔係要你咧自由發揮，你自由奔放咧，其實好多可以講嘅，係咪大把可以講啦？係咪？咁但係其實佢唔係要你自由奔放嘅，其實佢個角度係限死咗你嘅時候咧，其實你第一步要做啲乜嘢啊？你第一步走去歸納個角度先啊，係咪嗱？即係簡單易明嘅一個邏輯啦，係咪嗱？即係你歸納唔到，你咪即係錯咗個題目要嘅要求咯，係咪？明唔明解先嗱？OK，咁後邊嗰條都係一樣嘅啫，都係點樣反應啊？係咪？嗱，咁所以咧，其實坦白講咧，咁即係冇乜嘢要做啦，係咪？即係基本上咪得簡單嘢，嗱一啲都唔簡單同大家講，其實係有好大分別喺度呢樣題目。嗱，一條問你唔同，一條問你 improve 啊嘛。嗱，陣間我揭咗咩分別先。咁但係第一個角度會做啲乜嘢咧？第一個問題就係我哋要做就係上面嗰版。嗱，我哋第一步咧，但其實究竟不同同埋 improve 呢個字有咩分別咧？嗱，個 flow 就係咁。嗱，我哋即係第一步咧，我哋要好清楚知道成個 flow 係點樣啦，係咪？嗱，不同呢個字咧，其實好簡單啫嘛，係咪？即係話俾你聽，喂，你同男同女有咩唔同啦，係咪？咁你咪就咁講就係話，喂，其實喺咩方面有啲咩唔同啦，係咪？我哋分好多唔同嘅方面，好多嘅 aspect 去睇，咁呢個咪比較睇咯，係咪？即係揾比較平台啊嘛，係咪？嗱，唔同嘅 aspect，明唔明解先？喺唔同嘅 aspect 有啲咩唔同啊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就好唔簡單啫，一啲都唔難嘅喎，即係基本上就係先講就係 Old Stone Age，係咪？即係問題 1A 啊 ，Old Stone Age，咁呢個就係舊石器時代啦，係咪？咁然後就再講究竟 New Stone Age 有啲咩唔同，係咪？唯一一個難處係啲乜嘢啊？就係你需要歸納資料角度啊嘛。咁我同大家講咗就係話啦，喂，咁即係 matching 啦，係咪？咁你 match 完之後，其實基本上你智商正常嘅話，其實你就已經歸納咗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問題1A 就唔難拎滿分嘅。咁但係問題1B 咧就好難啦。嗱，問大家一個，即係大家可能成日咧，嗱，我都知大家其實好早熟啦，係咪？即係而家啲小學生咧已經早熟過，起碼早熟過嗰陣時啦，係咪？一定係咪？咁其實你會見到其實就係嗱，乜叫 improve 啊？improve 即係話佢有所改善啊嘛，係咪？嗱，其實問題1B一個好重要嘅字係改善呢個字。嗱，我打個比方你就明啊。嗱，其實你哋答題目嘅時候咧，會自動波係忽視呢樣嘢係咪？即係你會自動波覺得佢唔係一個咩字啦，係咪？咁但係好簡單一個問題就係你擺喺現實生活去睇咯，係咪？即係而家嗰啲咧，成日情侶分手就係咁啊嘛，係咪？係嘛？分咗手掟煲都要點咧？都要證明就係個女方係要或者就係男方都 OK 㗎，係咪？我一定要分咗手，一定過得比你更好，係咪？嗱，咁我同大家講啦，咁乜叫更好咧？係咪？即係我成日都講乜叫 improve 呢個字？其實 improve 同更好 better 係差唔多嘅字嚟嘅喎，係咪？好啦，咁既然你分咗手，你要覺得比佢更好嘅話，你要點啊？嗱，首先第一步。好啦，而家你個 friend 問你，你點樣係過得比佢更好咧？好啦，首先第一步點啊？梗係踩低對方噶啦，係咪？所以第一步你要知道就係舊石器時代 Old Stone Age， 你要講啦，喂，其實條友啊過得非常之差喎，而家係咪？出街係俾車撞係咪？話周街呢啲爵士咧就跌到佢個頭嗰度係咪？咁所以其實第一步係點咧？第一步其實就係你需要知道嘅邏輯就係咩咧？你第一步一定係要證明到究竟點解 Old Stone Age 佢係 hard life 咯。係咪？即係佢係一個叫做唔良好嘅生活啊，比較辛苦啦，係咪？比較辛苦啊 ，hard life 啊，係咪？嗱，你唔好睇少呢樣嘢喎。嗱，呢樣嘢唔係好多人做到㗎咋，因為好多人會選擇性忽視咗 improve 呢個字啊嘛，係咪？好啦，咁你踩完對家之後，你又點啊？而家我過得有幾咁好啦，係咪？自從同條友分咗手之後，咁所以其實第二步就係你一定要講到就係 New Stone Age 點解會係 better 咯？明唔明啊？呢樣嘢 OK。嗱，所以其實坦白講，嗱，基本上好簡單嘅啫，即係講咗5分鐘就 OK。我已經可以同大家講到呢個題目嘅核心係啲乜嘢，係咪？即係我成日時常理解唔到點解日後可以隔咁耐咧，都講唔到核心嘅咧，係咪？嗱，所以其實坦白講，你後邊呢一度咪就係 better life 咯，係咪？就係更好嘅生活咯，明唔明解先？嗱，跨住佢又係嗱，大家有帶我啲唔知咩筆係嘛？嗱。咁啊，屋企好方便啦，直接可以攞筆啦，係咪？嗱，用啲跨住佢咯喎，嗱，攞支咧幼啲嗰啲咧，係咪真係佢雙頭型嗰筆其實最好啊？咁啊，有一邊可以幼啲啊嘛，係咪？嗱，咁總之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啦，其實個分別就係呢一樹咯。個分別其實就係、其實一邊你係唔需要做呢樣嘢，一邊你就咁講就話其實有啲咩唔同咪 OK 咯，係咪？咁但係另外一邊你就會發現啦，其實你係需要做一做呢個字出嚟喎。嗱，呢個叫咩咧？你需要做一做呢個字，係咪？即係唔會有任何一本，即係你本教科書一定唔會做呢個字俾你聽㗎。我筆記都好少啦，係咪？其實你需要自己做嘅時候，呢個叫咩咧？呢個就叫做食字眼咯。其實就係你需要係回應一啲題目特定嘅字眼，將你學嘅嘢咧演繹咗成為 marking scheme 個方向啊。見翻上面嗰版個方向啦。咁呢一嚿嘢其實就叫做食字眼啦，明唔明解呢個邏輯啊？咁當然你會講啦，唔係喎，好似聽完之後都有啲咧一嚿雲係嘛？好似嗱，其實係唔緊要啊，因為基本上咧大家第一期啊嘛係咪？嗱，我哋之後每一期都會訓練呢個 skills 㗎，咁所以唔需要擔心呢樣嘢 OK。
一個禮拜1個鐘就 O K 嘅啦，坦白講嗱。所以 Fido 同學最驚就 Fido 啲人咧，其實你唔好成日積片 O K 嗱，記得1個禮拜一定要 keep 住上一堂啦，起碼都係咪嗱？咁啊繼續講落去咯。就講一講少少內容先嗱，咁內容咧，其實我之前咪講過嘅，其實我哋85%時間咧，都係我哋講咧呢一個咧，其實就叫做咧嗰個答題技巧嘅，咁啊通用答題技巧嘅，咁但係我哋有15%時間咧，其實係會講呢個神級內容讀法，咁係咩嚟？而家咁神奇嘅咧？嗱，呢一個真係我獨家嘅。嗱，其實呢一個咧又係超多人會超級中意我呢種教法啦。咁同你日校老師最唔同嘅方法係啲咩咧？就係你日校老師或者坊間啲師傅咧，其實都只不過將本教科書完全地讀一次出嚟嘅，係咪？咁冇意思嘅，因為你教科書每一隻字你都識睇，係咪？只不過係你太多嘢要背，你唔知點樣有系統咁樣記憶啫嘛，係咪？所以呢一個咧就叫做大脈絡。咁啊好現代化、好新奇、好神奇啊！因為日校老師嗰班噶嘛。40、50歲嗰班老師咧，其實一定唔會咁樣教嘅，OK？咁啊得我先會咁樣教嘅啫。咁啊大脈絡啦，OK？咁點樣做咧？嗱，我哋慢慢嚟咯。嗱，其實最緊要咧，你要啲 point 咧記得牢固咧，最緊要就係你要記咧啲 point 咧嘅演變啊。咁你環環相扣啲 point，每一個 point 都有關聯性嘅時候，其實你自然咪可以記到一邊，咪記埋第二邊咯，係咪明解邏輯先？嗱，你得喺度，咁啊叫演變啊。咁演變即係咩意思咧？咁我哋呢一期咧，我哋會講少少咧關於 Stone Age 嘅內容嘅。咁啊叫石器時代。好啦，咁石器時代咧，其實你會知道啦。嗱，我就慢慢嚟 OK。嗱，我哋逐個過嚟咯。嗱，石器時代其實係有幾個演變嘅 stage 㗎。因為石器時代咧，其實就唔單止要記埋石器時代，係要記埋鐵器時代，即係 Metal Age 嘅。我冇 OK 先。好啦。石器時代 Stone Age 其實係有分 Old Stone Age 同埋 New Stone Age， 新石器時代同埋舊石器時代嘅。咁大家可以有啲 marker 筆咧，咁可以攞出嚟喎，即係就係咧睇落去咧，即係你遲啲咧，你3個月、你半年之後你再睇翻份筆記咧，其實你會覺得好正。嗰啲記憶點即係出晒嚟咯，係咪？明唔明解啊？所以最緊要就係你要記書，你要背書背得好咧，溫書溫得好咧。最簡單就係你要有啲記憶點，係咪？咁你令到啲記憶點咧，你一睇到呢個 point，你就知道有啲咩記憶點喺度咧，咁啊烙印喺個腦入邊啊，令你畢生不能忘記嘅。咁啊唔使咁嚴重添啊，你考試不能忘記已經係好好啦，係咪？係啦，咁所以咧就係 Old Stone Age 啊，咁然後演變成為就係新石器時代啦。咁其實你都會有一個問題啦。咁啱啱唔係講過咩？仲有 Metal Age 係啦，嗱 Metal Age 咧其實就係最側邊呢一度。咁我哋用紅色筆啦。嗱，其實你本書都有嘅，或者咁樣講教科其實都要你學嘅。咁但係咧就好多時候咧，你本教科書咧就寫得唔夠 detail 呢個位。咁啲老師考得好 detail 又會嗱鐵器時代啦 Metal Age 啊。嗱 Tensor 咯你咯嗱，你溫我呢份嘢基本上夠晒做啊，500已經 KO 咗成個 topic 噶啦。OK 嗱，其實。最簡單嘅邏輯就係咩咧？嗱，因為人類係不停咁樣進步啊嘛，係咪？即係你喺新石器時代嘅時候，你會相比起 Old Stone Age 舊石器時代，一定係個唔同嘅範疇上都會係好咗或者進步咗啦，係咪？或者有改變啦，係咪？咁同你喺鐵器時代嘅時候，相比起新石器時代，其實你所有嘅範疇都會有一個進步或者改變啦，係咪？咁呢個就叫文明啊嘛，係咪？即係文明誕生啦，係咪？咁我哋最緊要就係記啲咩咧？就係記3個範疇嘅演變啦。即係呢3個範疇，究竟係 Old Stone Age 係點樣？而呢個範疇去到 New Stone Age 係點樣？再去到 Metal Age 嘅時候係點樣咯？明唔明解呢樣嘢？所以就好容易去記嘅。嗱，你本書一定唔係咁編排，你放心，OK，得我先會咁樣教嘅。咁啊，第一樣嘢係啲咩咧？嗱，咁你既然記得係石器啦，咁你石器就冇可能咧，就唔會記工具啊嘛，係咪？所以第一步其實就係你要講下，喂，究竟啊啲石器係點樣去出現？點樣去生產啊 ？OK 係咪？工具啦。咁啊叫 use of tools 啊，工具嘅使用啦。OK，咁其實你諗下啦，你有工具之後咧，其實你自然就會影響埋你嘅糧食供應嘅。咁啊叫 food supply 啊，糧食供應啊。糧食供應嗱，我冇 OK 先，寫低呢一度。明唔明解先？咁其實你糧食供應咧，其實就自然就會影響埋咧嗰個咧
居住嘅模式嘅。咁呢樣嘢比較難理解係咪？即係可能咁糧食供應點解會影響你居住嘅模式咧？嗱，呢個好難理解係咪？相對上嚟講嗱。正常嘅，大家方未必會咁容易理解到呢個邏輯啦，係咪？咁但係咧，其實我同大家講咧，糧食供應係絕對會影響你點樣生活嘅。咁我陣間講你就明嘅，所以唔需要擔心啊。OK， 你一聽我講一堂咧，我講半個鐘啊，勁過你日後講3個鐘，我俾你聽。Settlement， 你嘅定居嘅模式啦，或者叫生活模式 （ways of living）， 一啲定居咧或者生活嘅模式嘅。咁所以咧，其實呢3個維度咧，我會咁樣形容咯。其實會係環環緊扣啊，即係你唔需要將佢分開嚟嘅，因為佢哋三者之間係好有關聯性嘅，明唔明解一樣嘢 ？OK， 咁你跟我咁樣記咧，其實一定係最入腦啊，所以你放心啊 ，OK。咁然後你要記埋後邊啦，嚟咯，嗱我哋講一講咯。咁工具嘅時候咧，其實你會見到啊，早期舊石器時代咧，主要就係用一個叫敲擊嘅方式去生產啲石器出嚟啦，係咪？咁其實敲擊你都會知道有一個咩問題啊 ？Chipping。其實敲擊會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啲咩咧？就係通常你啲工具咧都唔會係好鋒利咯，係咪？即係唔會係好打磨得好好嘅一個工具係咪？即係會比較鈍啲啦，係咪？因為比較簡單嘅工具啦。咁但係好正常嘅喎，即係人類咧就唔係一朝一夕去發展到咁勁啊嘛，係咪？咁一定係經過好多萬年嘅一個演變先會去到而家咁勁啦。咁所以你一開波咧，梗係啲 simple tools 好緊要呢樣嘢。好啦，咁你諗下啦，假如你本身係一個 simple tools 嘅話，咁樣講啦，其實人類嘅科技未去到咁勁嘅時候，你一開波，你會唔會係種田嘅？其實你未必會有咁高嘅科技水準，係嘛？即係你連種子啊、畜牧呢啲你都未諗到啦，係咪？所以其實坦白講，一開波咧，人類其實似係遊牧民族多啲嘅。咁往往人類都係咁噶啦，即係基本上咧，世界上所有動物一開始都係咁，一定係畜牧唔係一定係打獵開始啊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去到 Old Stone Age 嘅時候咧，人類就開始用呢一堆工具咧，係嘛？用上面嗰啲石器啊，走過去打獵，走過去捕魚咯，明唔明解呢樣嘢 ？OK。咁啊叫咧 caught fish 啊，同埋 hunting animals 咯。OK， 咁大家可以寫低呢一度喎。但係咪好神奇啊？即係你咧，你咁樣講咁樣記係最好啊！即係你記到工具咧，你自然咪會記到，咁我有工具我咪要去打獵咯，係咪？所以係先有工具，即係你會先生產咗一堆比較簡單嘅工具先，係咪？咁你用呢堆工具，咁你冇可能係赤手空拳咁樣走過去同老虎打啊嘛，咁你會瓜眼啦，係咪？香眼啦，係咪？咁所以你一定係用啲工具咧走過去同啲老虎打，走過去捕魚咧，咁先會得心應手啲啊嘛，係咪？即係大家明唔明解個邏輯先 OK？咁但係你諗下啦，咁既然你係打獵一個生活嘅方式，好啦，好簡單嘅問題。呢個地方今日有超多動物喺度啊，咁我咪可以食到呢一餐咯，係咪？咁但係你要知道啦，假如有一日呢個地方冇晒動物啦，即係動物係會俾你殺死晒啊嘛，係咪？捕晒啲魚啦，咁點算咧？咁我下一餐就無以為繼嘅咯喎，咁我就唯有被逼係離開呢個地方，去第二個地方打獵，明唔明嗰樣嘢 OK？咁呢個叫咩嘅生活模式咧？嗱，因為你係打獵催生出嚟啊嘛，所以呢一個咧就叫做遊牧嘅生活模式，明唔明嗰樣嘢？咁通常係零散幾個人嘅，即係幾條友一齊咧，有個照應咁樣嘅啫，咁唔會係好大班人一齊嘅，咁唔會啊。通常係幾條友有個家庭咁樣啦，咁啊一齊走過唔同嘅地方打獵去捕魚，明唔明解呢樣嘢 OK？咁呢一個咧就叫做遊牧嘅生活模式，所以生活模式其實係受到你糧食嘅供應或者個來源影響㗎。因為你打獵，咁你自然冇可能會停留咗一個地方好長嘅時間。因為點解啊？因為嗰一個地方好有機會會有一日係會俾你打獵係死晒啲動物㗎嘛，係咪？咁所以你一定要去第二個地方嘅時候咧，其實呢一個就叫 nomadic lifestyle 啦。明唔明解呢個邏輯先？嗱，我哋逐步嚟啊。即係大家一定要 get 到我講嘢，OK？ video 同學記得唔好瞓覺，唔好瞌眼瞓 ，OK？ 好啦 ，lifestyle 遊牧嘅生活模式，明唔明解呢樣嘢 ？OK？ 好啦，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啦，即係而家就講緊就係話，其實 Old Stone Age 你要讀嘅嘢就係咁嘅啫，就係先有一啲簡單嘅工具、簡單嘅石器，咁通常會係透過敲擊嚟到係變成一個工具啦，OK？咁然後呢一堆工具就會係被用嚟打獵同埋捕魚。
明唔明解 ？OK， 好啦，咁然後打獵同捕魚就會催生咗一個生活嘅模式，叫游牧嘅生活模式。OK， 因為呢一笪地方有機會動物會俾人打獵晒，咁你咪要去第二個地方度繼續做一個食物嘅打獵咯，係咪？即係你冇可能會喺度餓死啊嘛，係咪？咁所以你一定要係走嚟走去嘅，呢個就叫游牧啦，明唔明解呢樣嘢？好啦，咁呢一個生活模式去到新石器時代有乜嘢嘅轉變呢？Magazine article 咁啊，英文咧其實就呢一度啦，為 lazy change the road 呢一版啦。嗱，咁坦白講咧，其實就以前石器嘅時候咧，可能大家未必會有咁大嘅信念啊。首先兩樣嘢，其實你工具上去睇嘅話咧，以前石器時代係咪咁就只有係一個工具嘅啫，即係我一把斧頭咧，就係做好多嘢可以。咁例如啲咩咧？例如一把斧頭啊，其實我已經係可以咧斬樹枝、切肉、敲碎骨頭。勁唔勁先 ？OK， 咁所以其實一個斧頭可以做到嘅嘢咧，我一定係唔會係用好多工具去做啦，係咪？咁同埋就係咩咧？同埋其實就係呢一嚿嘢啊。其實呢個 point 咧，我覺得係咧，你學老師唔會講到。嗱，當然你唔需要背嘅。當然你唔需要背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大家學歷史咧，即係大家可能想聽我講 talk show 係咪？咁其實你聽我講都 OK 嘅，即係你就咁當聽 talk show 其實都 OK。咁我之前咪講，啱啱咪講過嘅，其實長信公等呢樣嘢咧，其實就係中國好早期咧嘅一個叫做組裝預製嘅一個叫做零件嚟嘅。咁究竟就係咩意思咧？其實就係講緊就係話由一個人佢淨係專門負責做 A 零件嘅，佢就全部咧做 A 零件，然後到最後由唔同嘅人做完嘅零件咧，再組裝成一盞燈啊！但係咪好感覺上咧，好似工業革命咧嘅 factory system 工廠制度咧，係咪？即係我哋叫分工啊嘛，呢樣嘢就叫做。咁其實呢樣嘢原來唔係工業革命之後先有嘅喎，其實嗰陣時好早嘅時候，西方歷史啊，甚至乎我哋話啦，其實 Stone Age 嘅時候都已經係有呢樣嘢。咁當然佢除咗係組裝嘅時候有一個好處之外咧，另一個好處係啲咩咧？另一個好處咧，其實就係備用零件。當你係組裝嘅時候，假如你有一個部位係爛咗，你唔需要成盞燈抌咗佢啊嘛，你可以係用一啲備用嘅零件去 refill 咗呢盞燈嗰個爛嘅零件，咁你嗰盞燈咪可以繼續運行咯，係咪？明唔明嗰樣嘢 OK？咁所以其實呢一嚿嘢咧，就我覺得係好似一個 IKEA 咯，係咪？所以我專登打俾大家 OK，係超似 IKEA 噶。spare parts 咁大家英文咧翻去睇，或者記得翻去睇一睇呢啲 magazine article 啦。因為其實坦白講咧，大家英文咧你浸得越多咧，其實自然你睇英文嘅速度都會快咗啦，係咪？咁大家可以幫大家 train 埋英文呢樣嘢。所以坦白講咧，其實就唔係一個完整嘅工具嚟嘅，其實佢係一個半成品，係咪？然後再拼裝加工啊。所以坦白講咧，其實就係即插即用啦，係咪？你需要嘅時候再拼裝再加工係咪？咁你自然個效率咪高咯，明唔明啊？樣嘢 OK。咁後面都可以講啊。其實坦白講咧，例如後面呢一堆嘢啦，係咪？其實基本上咧，當陣時候咧，咁啊就係咩咧？其實基本上全部咧都係一啲叫大自然啦嘅一個遊牧嘅一個生活模式啦，係咪？咁所以你話你而家可以嗌外賣係咪？咁但係以前就唔係嘅噃。以前咧其實人類已經可以識用咧陷阱去捕魚噶啦，呢啲叫 traps 啊。係咪？咁所以咧，坦白講咧，其實你見到呢樣嘢啲咩咧？就係當陣時候人類點解會住喺海邊咧？就係因為你海邊係有好多嘅魚類啊嘛，你可以隨時走去捕魚啦。所以點解咧四大文明嘅起源都會係一個河流側邊起源咧？就係咁解啦。civilization 咯。明唔明解？係咪所有嘢都覺得 make sense 晒？係咪？即係你以前咧，你讀呢一科咧，或者你自己睇咧，或者你學校老師講都係，即係大家可能你之後插翻補翻呢一期係嘛？你學校老師講咧，佢唔會講到啲嘢俾你知嘅。其實你覺得你背得好辛苦，即係點解？因為你根本都冇興趣係咪？你都唔知做啲咩講喺度，你淨係將所有嘢寫記硬背。其實我同大家講好有一個價值喺度咯。其實就係文明嘅起源點解會喺河流側邊咧？其實咪就係因為你方便去捕魚啊嘛。喂，梗係諗下，你住喺深山野嶺啊！你走去捕魚，你都要行餐死啦，係咪？咁你諗下以前係冇 Uber 呢啲啊嘛，係咪？咁所以你梗係住喺海邊，可以方便你隨時你肚餓走過去插一隻魚翻嚟食啦，係咪？明唔明解啊 ？OK， 好啦，咁繼續講後邊啦，即係我哋繼續講翻正題咯。咁啊，同大家講少少 talk show 係咪？真係幾正喎，其實係咪？即係大家有啲學生咧，有時候咧同我講翻咧，即係大家假如你覺得我係搞得好嘅話，其實你都唔差就可以同我講翻，即係我好收好多呢啲 message 嚟都。咁啊，戰績嗰啲都係啦，係咪？即係你假如考得好，你都可以同我講翻，即係我係非常之開心呢啲 OK。咁啊，繼續講落去咯。